錢會好平嚇，會平好多啦，或者咁樣講啦。咁所以好多時我即係建議公眾考慮一個問題嗰陣時咧，就係考慮唔同業界背後之間嘅利益嗰陣時咧，亦都考慮公眾嘅利益，就係話大家要估計下究竟個市場入邊可以提供呢啲服務嘅人嚇，唔同業界嘅人有幾多？即係譬如整形外科醫生有幾多啦，皮膚科醫生有幾多啦？咁原來有好多普通科醫生呢，有過千個咧都可以提供呢啲服務嘅嚇。咁整體嘅體育服務提供者有幾多？咁跟住亦都睇下美容業界嗰個水準係點樣，咁平衡嗰個利益。個 point 就係話，若果嗰個公眾係負擔得起嗰個收費嘅呢，咁就係應該嚟講呢，就係要求嗰個門檻高啲，就可以保障嗰個安全同埋規管會好啲嘅。呢個係現實嚟嘅，明白？即係個社會可以承擔嗰個。若果你話我承擔唔起有咁貴嘅收費呢，咁好多時某啲社會就會傾向就話係人都做得，咁你揀邊個做呢？就唔係由法律去管啦，就由個市場去管，同埋由你自己一個，即係嗰陣時真係一個消費者，你自己去揀啦嚇。你若果你安心嘅，你就揾個普通嘅美容師去做；你唔安心嘅，你就俾貴啲揾個醫生去做。咁呢啲最終嗰個決定係點樣呢？就係即係背後嗰啲立法之前嗰個爭議呢，就係需要大家討論同埋思考。嗱，講到而家呢，似乎我聽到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去揾專業人士呢，喺香港係授權，即法例上授權俾佢呢做醫藥嘅個診治嘅個過程呢，你就有保障啲因為你都係病人，佢有權益同埋佢亦都有專業嘅操守要跟隨嘅。咁你去揾其他人呢，你就自己搞掂啦嚇。聽到乜嘢或者要你做啲乜嘢，你自己搞掂啦。咁聽到係咁上下。咁另外，但係剛才呢，劉議員呢，梁議員，對唔住，記咗你個名，劉哥所講嘅呢就話，其實呢，有啲呢個普通科或者係家庭專科嘅醫生都可以做某些東西嘅喎。咁呢個問題呢，一陣先談咗。我想停一停。我知道三位呢講者都想有啲回應。在座有聽咗到呢個時候，有啲乜嘢嘅問題或者意見想發表下，有冇？頭先有位女士擰頭嘅，你擰咩頭呢？OK， 多謝大家分享。咁樣我就係主要咧，我就係推動企業社會責任嘅。我覺得公司如果佢提供呢個服務嘅時候，佢都要知道佢自己係負係咩責任咯，唔係淨係為咗賺錢就做呢啲咁嘅嘢咯。所以頭先你講到個 point， 你就話如果嗰個人即係嗰個所謂嘅消費者或者病人啦，佢付唔起錢嘅，佢就揾一個即係唔係咁專業嘅人去做呢啲咁嘅服務。咁我又覺得咁公司佢扮演咩角色呢？即係佢真係為咗賺錢，佢就俾呢啲服務。就算 even 佢話我揾一個即係唔係專業人士嘅，又或者佢未去到咁嘅 professional 嘅 level， 佢仍然可以去提供呢個服務嗎？咁如果你淨係睇個 benefits， 睇嗰個 profitability 嘅時候呢，咁我就無話可説啦。但係如果你係睇成個社會，對於你呢一個服務會影響成個社會運作㗎嘛？咁譬如 for example， 我就咁 call 個 case 咁。最近我諗大家都知道香港喺呢一個最安全嘅呢一個嘅世界嘅排名已經跌咗出去，就係因為一啲人或者係有啲人嘅疏忽，我叫疏忽啦，又或者唔小心，又或者我唔知係咪特意啦，咁所做到出嚟嘅行為個 consequence 咧就引致到我哋香港嘅 reputation 係受損咯。但係我哋擺幾多喺香港嘅 reputation 係排先呢？抑或我哋仍然仲係喺個錢或者係有啲即係利益排咗喺頭呢？如果我哋常常都係用呢一個排頭嘅時候呢，其實我哋唔係想香港好咯。如果我想香港好嘅時候，我哋諗嘅嘢，我哋做嘅嘢係成個 society、成個城市甚至乎國家，我哋係咪有 contributions 咯？好多謝你意見，遲啲我翻嚟再將你所講嘅咧，就用另外一個角度嚟探討一下，好唔好啊？Stephen， 我有個私利嘅問題嘅。今日咁難得啦，有4位咁有學識啊、經驗啊，同埋有地位嘅講者啦。咁我個私利問題呢，就係話一個普通市民。而家香港呢有2個服務，一個呢就係好貴嘅私家醫院，一個呢就係好平嘅政府醫院。
咁啊兩個呢，對我嚟講都係未必一定適合嘅。最貴嘅我 afford 唔到，最平嗰個又唔想排隊。咁呢，有時個質素亦都唔知道。咁啊，政府醫院有個好嘅地方。咁我想知道呢，四位呢，可唔可以即係俾一啲夾心階層呢，有咩好嘅提議同埋前景係點樣樣呢？啊，頭先局長都講咗一啲啦。咁成日講 PPP 啊，好多轉變啊。咁你哋四位點樣睇呢？ OK， 一陣有3位咧講者咧想對梁議員咧所講嘅嘢咧就有少少回應。回應咗之後咧，順便答埋你個問題，好唔好啊 ？OK， 睇先，Raymond 你先啦。OK， 咁好高興嗰位女士提到 CSR， 咁嗰啲同醫療無關嘅機構都講緊 CSR。我覺得逢親與醫療程序又好，醫療行為又好，佢個主題係想保障或提升市民健康嘅呢，就一定要記住呢個 CSR， 就唔係以金錢為本，係以病人為本。呢個我好同意。咁我就覺得呢，唔係我自己喺業界入邊呢都有討論，我啲會員都有講話，其實係咪咩專業美容定點樣，都40幾個專業 specialist 冇可能 provide 晒所有嘅服務。咁有啲地方真係可以向外國借鑑嘅，譬如喺美容嚟講呢，喺新加坡呢係行一個3級制，最 basic 嗰級呢係唔需要係醫護人員做嘅，可以一啲美容師做嘅。咁舉例，美容師自己都話，譬如一啲修眉啊、支幾粒暗瘡啊、做下 facial 啊，唔通你揾個專科醫學美容醫生同你做咩？咁第二個 tier 呢，就係俾一啲就算唔係就係醫生啦，就唔係專科醫生，但係都有受過適當訓練嘅其他嘅普通科嘅醫生。佢當然呢樣我哋業界就要同喺 college 度或者喺 academy 度要少少指引，譬如邊啲要受過咩 training， 有個咩 diploma 先至可以做呢啲嘅手術啊或者行為啦。咁當然第3級就去到一啲好高風險啦，高啲風險啦，我話好高啦，高啲風險啦，個難啲嘅難度啦。咁嗰啲一定係由一啲專科受過專業訓練嘅醫生去提供咯。我俾其他講者都補充，一陣間我先再回應阿 Stephen 嘅問題。OK， 好啊，謝醫生。我回應2樣嘢咧。第一個咧就係剛才嗰位女士所講嘅嘢。咁我只係講醫生，我唔講企業，因為我哋唔係企業嚟嘅。醫生係非常之注重自己嘅名聲嘅。咁任何醫生所做嘅嘢，就算佢唔係對病人做嘅嘢，如果佢有損醫學界專業嘅名聲嘅咧，嘅名譽呢，譬如你即係醉酒駕駛啊，或者係其他根本同醫同埋病人無關嘅嘢，如果影響咗醫生嘅名譽呢，都會接受醫務委員會嘅紀律聆訊。所以我係非常注重響醫生嗰個名譽方面、嗰個形象方面嘅。咁至於剛才阿劉哥、阿梁議員所講關於嗰個採光啊嗰啲咁樣嘅嘢呢，我係贊成嘅。不過有一樣嘢，你醫療嘅行為呢，我可以話俾大家聽，響醫院又好、私家醫院又好、診所又好，有好多治療嘅程序呢，雖然喺醫生監督之下進行，但係就唔係醫生自己進行嘅。舉個簡單啲嘅例，幫病人打針。咁喺醫院裏邊呢，係醫生處方、護士打針嘅。打針唔係醫生做嘅，雖然大家都知道打針係醫療行為，但係有一樣嘢，醫生做嘅嘢係從來冇交過俾其他人做嘅。嗰樣係乜嘢呢？法例第161章第28條2B 段，除咗醫藥診斷之外，另外有一個 term 叫醫學診斷 （diagnosis）， 係從來未交過俾其他人做嘅。就算你幫個病人縫針，響急症室好可能係啲護士做嘅，但係決定需要縫針、決定需要打針係醫生嘅責任，從來冇交過俾第二個人做。所以有人話幫個病人擠暗瘡得唔得啊？可唔可以交俾美容師做啊？得，縫針都得啦，點解唔得？但係診斷佢係唔係暗瘡呢？呢個就係問題啦。佢是否一個暗瘡？診斷嗰樣嘢從來係未交過俾第二個人做過嘅，由開始到而家，呢樣嘢先至係最重要。你話佢幫人擠暗瘡，你點知呢個係暗瘡呢？你要幫佢除色斑，你點知佢係色斑啊？因為你點知道佢唔係 cancer？ 呢個先係最重要嗰一樣嘢。交俾其他人就係受醫生監督之下做呢。呢個就係所有嘅所謂 supplementary medical profession 嗰條 ordinance 裏邊呢，好清楚界定，你係要
診斷咗，知道係嗰樣，係嗰樣係一個適合嘅治療，先至可以經一個即係交俾一啲受過專業訓練係有 authorize 嘅人去執行嗰個治療。但係診斷從來未 delegate 過嘅。OK， 我想翻嚟遲啲再問阿謝醫生，因為所講嘅嘢都幾複雜啊，但係亦都係好有意義嘅問題。李議員，其實我哋個討論咧，似乎去咗咧就咩叫醫療行為嚇，咁我諗呢個就等個局長去討論啦，係嘛？今日應該討論呢樣嘢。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今日咧就係大家個討論個主題係講緊 consumer， 因為呢間房主要講 consumer， 正話 Stephen 即係大佬講嗰個問題咧就係，即係如果我就而家我就即係有個病嚇，我又想去私家醫院，但係我又要去公營醫院，咁我作為一個 consumer 點咧咁啦？即係我作為一個 professional 咧，我唔會俾你意見，因為我俾你意見冇意思㗎，我係俾你最好嘅意㗎嘛，因為我嘅 training 係俾你最好。但係如果你睇翻呢度，你作為一個 consumer， 你有冇能力問你自己？你知唔知道哇嗰間醫院有冇 being regulated 嘅咧？我知唔知我個病？我喺 internet 嗰度唞有啲咩治療方法？睇下隻醫生個 diagnose 係咪啱嘅，係咪一個好嘅 diagnose 要 second opinion 咧？嗱，仲有就係所有資訊，政府有冇提供好多唔同嘅平台俾你明白係發生咩事咧？咁最後啦，一樣嘢問你自己啦，量力而為咯。我梗係想我最快最好醫翻啦，就驗500萬喎，我就唔中咗六合彩，嗰6000萬又唔關我事，我得500蚊排阿公嗰個咯。咁但係我又相信阿公嗰度咧好好喎，點解咧？阿公嗰度咧有個叫分流嘅。阿 Jo 你就快死啊！睇你先得啦，仲有3日命。咁啊嗰個就唔係仲有3年命，睇佢擺下先。我分流就係咁樣樣。嗱咁嘅制度，如果我哋明白嘅時候，作為一個消費者咧，你就去選擇，呢個係你嘅選擇權，呢個重要嘅一環節。成個醫療政策，我哋睇緊就係話係咪有一個以呢個消費者為本嘅一個醫療政策咧？咁你可能呢啲觸動好多神經嘅，話冇消費者嘅咁。但係消費者嘅概念喺一個成熟公民社會，我強調咧，消費者就係你任何人都係一個消費者嚟㗎。whether 你係個 relationship 係另外一樣嘢。如果呢個醫患關係唔變嘅，永遠都唔變嘅。但係當你去問阿劉哥，我今日有啲發燒喎，咁我就佢講嘅嘢俾我聽咧，我就係做一個消費者嘅角色。我跟唔跟，我做唔做？可能我請佢飲茶，可能我唔請佢飲茶，係冇任何利益關係。但係呢個咁如果我哋咁嘅概念嘅時間咧，我希望我哋今日討論，尤其是下一個環節咧，消費者們，你就係消費者，你清楚咩叫消費者？唔係一定要係俾錢嗰樣嘢先叫消費者。同埋，因為我哋主持講咗一樣嘢，我嘗試好簡單咁回應翻幾個問題，就係話我朝就係走嘅11點啦，大家都應該夠鐘break 㗎。你任何講緊我哋時間褪遲咗少少，好難去界定乜嘢咩叫做治療，咩叫做醫療行為？呢個呢，就係消費者未必有能力去界定嘅，但係專業人士就可以去界定。透過政府立法呢個平台呢，提供咗唔同嘅嘢。政府做嘅嘢係乜嘢呢？咁係咪咩都要管呢？咁好啦，消費者你想點呢？作為一個消費者，你覺得你係一個被動嘅消費者啊，定係一個主動嘅消費者？一個主動嘅消費者就係淨係話好似阿 Raymond 講嘅，你有冇去 empower 你自己？政府會提供平台俾你 empower 你自己，呢個緊要。如果但係我哋作為一個被動嘅消費者唔同啦，你冇話我點知得㗎？咁就出事啦。咁就我哋冚唪咧講晒啱唔啱你都照收。咁你又冇作為一個好嘅消費者嘅角色。如果好，你覺得係應該係主動，唔係被動。嗱喺呢個框架下呢，我哋就會睇翻到底現時我哋作為專業人士喺台上呢班專業人士有冇提供到你需要知道嘅服務？政府嘅角色有冇提供好嘅平台？你做咗嗰啲嘢，包括監管啦、教育啦、透明度啦、知情選擇。我立法會有冇做好制衡呢？明知咧有 DR 事件嘅，我哋就去飲茶，就唔擺上去呢個 health panel 嗰度傾，出事啦，係嘛？咁點解咧？原來我同咧就係阿 DR 個老細熟嘅，同埋我同阿高咧又係 friend，唔好搞咁多嘢就算數。嗱，我哋冇做好嚟制衡。咁呢就係唔同嘅角色扮演。作為消費者，你要睇嘅就係話，其實你睇下我哋呢班人有冇做到呢啲嘢。如果我哋冇做到呢啲嘢，你就有個責任咧，未必一定要上街嘅。聽日上街啦。如果我哋要聖誕快樂的話，咁咧就係、如果唔係的話，我哋就要做翻一樣好重要嘅，就係我哋作為消費者，我哋自己有一個基本嘅一個睇法，然之後將個睇法咧同專業人士同埋政府睇法係去咗個比較之後，透過立法會做制衡，話俾立法會聽，咦，政府唔啱喎，專業人士講啲嘢我唔明喎，政府冇提供平台，
咁你咁做呢，就可能會好多問題呢，就未必解決到，但係你知道個方向。咁啊，你會唔會令到嗰個醫療事故少咗呢？咁我唔敢講。其實醫療事故呢係避免唔到嘅。點解避免唔到呢？我哋有樣嘢，我諗大家你唔同意嘅，但係我哋行內好明咁多年呢，做都知道一樣叫鬼揞眼。你唔知係鬼幾時出嚟揞你隻眼嗰度大件事。出現咗現象之後呢，咁啊點呢？提高咗你嘅靈敏度呢，以後唔好錯。如果再錯呢，抵釘牌啦，係嘛？嗱，呢個係我哋行內我哋講緊一個叫做 governance， 我哋自己有個專業，我哋有個判斷，我哋有個叫做自我審查，點都好。咁呢個係緊要嘅一樣嘢。另外一樣嘢，最後嗰樣嘢問題有問到嘅，我嘗試簡單去總結就係咪有個叫做印就係好呢？咁嗱，個印就嗰個叫 accreditation， 有一個叫 recognition， 就話阿 Jeffrey 提過，抌咗個印3粒星嘅就去得呢。咁你都要諗下佢個3粒星點嚟㗎？係咪個好完善嘅系統呢？係咪透過政府立法嘅平台去做呢3粒星嘅呢？嗰啲人士係咪個都提供咗3粒星裏邊嘅服務呢？嗱，呢個就係消費者裏邊我哋講嘅一個知情選擇，你裏邊要做嘅嘢。咁做咗呢啲嘢之後呢，個消費者本身呢就可以好安心咁呢，係去享受嗰啲叫做呢 healthcare service。嗰啲係 treatment 又好，嗰啲係保健食品又好，乜都好。但係正話阿 Raymond 講個 point 嘅，或者 Jeffrey 提過嘅，而家有啲 professional 係有啲專業人士呢係未被監管嘅喎，點呢？政府責任。佢唔監管點解呢？我哋同政府講咗好，起碼講咗10年，佢話都未死得人，就唔使監管啦咁。你講美容師而家要出事呢？咁我因為唔係搞美觀美容師，係講美容行業。嗱，政府咁嘅 mentality 呢係冇變過嘅。我哋做立法會嘅呢，就係講呢個制衡問題啦。你有冇搞錯啊？呢啲好高風險過，譬如話 dietitian， 我話阿 Jo 話你係 dietitian， 你要唔好信啦。佢哋食嗰啲嘢我都冇牌嘅，但係冇監管嘅時候，我話可以講，我可以賣廣告。呢個政府嘅責任，作為消費者呢，你要清晰到底發生緊乜嘢事。傳統好讓到你。sorry， 傳統上咧喺醫療咧，我哋覺得咧個病人嘅區分咧好簡單嘅啫，好容易。你去到一個醫生嗰度請求佢幫你診治你個問題咧，咁呢個係病人啦。咁好清晰㗎。消費喺病人嘅情況之下咧，你唔知道自己有咩問題，亦都唔知道或者冇醫生咁叻，應該點去診治嗰個問題。咁所以咧呢個知識嘅對等咧，係病人咧係好低好弱嘅，相對嚟講。咁但係消費者嘅定義咧就係話，我走去買架車，我可以知道架車到底有啲咩問題，或者我中唔中意，好多嘢可以選擇。所以你嘅知識咧，對嗰個產品對嗰個服務咧，你知好多嘢嘅。咁所以兩個係對等咧，對稱咧就比較平均好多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同翻謝醫生所講嘅咧，我哋可唔可以咁區分咧？係咪消費者醫療消費者就係應該包括埋病人？不過問題就係病人而家咧想知道嘅知情權咧越嚟越多啦，同埋醫療咧好多嘢咧就似乎咧唔係一定要醫生都可以提供到啦，因為佢平民化咗，我用嗰個字平民化咗啦，變得好多咧取代咗醫生做嘅嘢。咁呢個咧係產生喺社會上一個問題㗎。咁今日所喺報紙睇到好多問題咧，對呢個咧都有啲關係都唔定。不過咧頭先幾位講者一路回應嘅時候咧，劉哥咧就想回應一下，我唔知你想回應乜嘢，你講講。因為都冇人回應嘅 Stephen 嘅問題。我諗住嚟㗎啦。OK。嗱，佢最簡單個問題，最簡單就係話公立醫院就排隊排親死，私家醫院就貴到死。咁若果我只係得1秒鐘時間，我俾你嘅答案就好簡單，買保險啊嘛，傻佬。我都買咗保險，我自己做醫生。係嗱，多少少時間呢，公立醫院就其實每一張病床每一日個成本呢係4000蚊，其實都係好貴嘅。只不過呢，政府呢就補貼咗97%，所以個實際你俾嘅錢呢就係100蚊一日。咁所以本身而言呢，即係唔關醫生事，即係根本呢樣嘢係好貴嘅。咁但係政府補貼咗97%之後個結果呢，就係好多人喺嗰度排隊嚇。咁多人嗰個情況呢，就係你一定會有一個輪候時間嚇。咁同埋呢，你係冇得選擇你個服務提供者，因為喺個公立醫院現時嚟講呢，就冇一個多勞多得嘅機制。若果你可以選擇你個服務提供者嘅話呢，你梗係會揀最好嗰個醫生啦。咁最好嗰個醫生做死都唔掂啦，個個都揀佢㗎嘛，係咪？因為佢冇一個多勞多得機制，個個都揀佢，佢得個做字㗎咋嚇嚇。因為佢做一個 case 又係咁嘅人工，做100個 case 係咁嘅人工，做1萬個 case 又係咁嘅人工，咁嘅死梗啦嚇。咁所以你作為一個中產人士，有得翻
即係嗰個輪候時間對你嚟講係寶貴嘅嚇。即係你去等排隊嗰陣時，你可能你若果你早少少康復嘅話，你對你自己個生產力有好大嘅利益嘅話呢，咁而醫療呢本身呢樣係一件高風險事件嚟嘅。咩意思叫高風險事件呢？就係話你即係若果一旦發生件咁嘅事，嗰個開支可能係十幾廿萬或者幾廿萬啊咁講嚇，即係財政而言係一個高風險事件。咁通常我哋點處理呢？就係買保險啊嘛嚇。咁即係話你冇嗰件事冇發生嗰陣時，你供個款，譬如一年1000蚊，1000蚊誇張少少3000啦，3000。咁你冇嗰件事件發生嘅話呢，嗰3000蚊係俾咗保險公司。咁保險公司係咪代咗呢？理論上就唔係嘅。佢除咗收咗啲行政費用之後呢，咁可能每10萬人有幾廿個真係生 cancer 呢，就會 claim 嗰啲保險，再嗰個保險譬如10零20萬咁樣呢，再支付嗰個保險費用。咁理論上呢，保險呢個安排呢，呢個原則呢係好理想嘅。咁個現實上呢，就係會有好多人用各種各樣嘅渠道去令到呢個制度有啲風險，就係例如咩呢？你俾咗3000蚊嗰個，你每年俾咗3000蚊之後冇用到，你覺得條氣唔順嚇，覺得好似唔係好抵，咁就揾個醫生就同佢講話我頭有啲痛喎，或者我大便有少少血喎，醫生你可唔可以同我照個電腦掃描啊？或者醫生你可唔可以同我照個大腸啊？咁嗰個作為醫生嚟講呢，你有保險公司包嘅，咁你話頭痛，咁有咁多醫療事故，一陣間再講啊醫療事故。咁你話照電腦掃描咪照咯，你話照大腸鏡咪照咯。咁嗰個成本係幾多呢？照個電腦掃描5000零6000蚊啦，照個大腸鏡1萬蚊啦。咁即係話你供呢，你係每年供3000蚊，你一咁搞一搞呢，保險公司呢就要俾16000、7蚊，咁個保險制度會崩潰咯嚇。咁所以若果長遠而言，我哋即係要睇睇嗰個醫療融資嗰度呢，就係要點樣去完善我哋嗰個保險制度，令到頭先嗰種情況唔會發生，令到嗰個原先嗰個理想中嗰個 ideal 嘅保險制度可以分擔風險。OK， 咁我想未答呢個問題之前呢，想問一問醫療事故呢，畢竟你從邊個角度睇，喺公立醫院好、私家醫院好，或者甚至乎係所謂醫療保健嘅方面呢，似乎呢，我哋喺報紙睇到呢，聽到嘅呢越嚟越多啦。咁點解有呢啲問題呢？如果係病人去揾醫生，醫生係有個權責做到最好嘅，希望鬼遮眼都少啲啦嚇，發生咗一次以後唔再發生啦。咁但係問題點解呢個規管包括埋有啲醫生做啲嘢呢？係或者係咪佢成日都會變咗鬼遮眼呢？咁為咗錢咧鬼遮眼呢？咁就點樣呢？呢啲點樣可以規管呢？有冇辦法呢？咁呢一個醫生啊嚇，另外一樣嘢呢，就相應嚟講呢，唔好講企業啦，講翻醫院先。醫院呢，有個醫院評鑑嘅而家，咁有一間公立醫院呢，攞晒獎嘅評鑑嗰度，但係個似乎個問題呢，越嚟越多嘅，報紙成日都見到佢講。咁呢啲咁嘅評鑑對我哋保障市民或者病人呢，去接受醫療服務嘅時候，嗰個利益呢，係點樣保證到，即係保障唔到嘅呢？咁喺呢方面有咩 comments 呢？你想我繼續講係咩呢？冇等謝醫生講先。謝醫生。謝醫生唔係醫管局醫院入邊嘅。唔係。嗱，我可以講咧，即係我做，我諗喺在座我都算係最老嗰個啦，即係響醫學方面嗰個最長時間。我可以向各位講嘅就係醫療事故第一係必定係唔可以避免，因為有人參與，人就有錯。像我嘅認知以來咧，從有史以來係得一個人未錯過嘅啫，係佢60幾年前已經升咗天㗎啦。咁所有人都係會錯嘅，所以醫療事故係必定會發生。問題咧係唔係而家多咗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如果從我30幾年來行醫嘅經驗咧，而家嘅醫療事故並唔係多過以前，只不過而家披露嘅醫療事故係多過以前啫。並唔係而家多過醫療事故多過以前，咁係唔係大家我哋亦都剛才再講翻我一句，沒有最好，只有更好。我哋而家所做嘅機制係希望盡量改善
我哋盡量減少我哋出現醫療事故。所有嘅所謂 appreciation 啊、accreditation 啊，所有呢啲咁嘅嘢咧，就係希望咧大家咧係盡量改善自己嗰個行醫嗰個方式，可以令到醫療事故盡量去減少。但係咪可以保證一定係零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你永遠都唔會去到零噶啦。呢個係絕對唔會出現嘅，因為人一定會錯嘅。係大定係少，我哋希望個機制咧，令到個錯誤咧係減到最少，同埋影響咧亦都係最少。至於你話而家個機制係咪足夠咧？而家嘅機制去預防咧係一路改善中，懲罰嘅機制係咪足夠咧？懲罰嘅機亦都係一路改善中，但係係唔係去到最好咧？我都話啦，只有更好嘅啫。好，盧醫生，你回應一下。一陣我想問一問大家，有啲乜嘢嘅機制咧？你覺得可以強化，或者政府應該去幫我哋市民去設立嘅？咁然後等4位講者逐個回應一下，好唔好啊 ？OK， 盧醫生。其實我都好同意阿謝醫生所講嘅，因為我哋只不過係而家個透明度高，公眾知情權高，我哋先至將呢啲事故係披露多啲出嚟。其實真係唔係代表我哋個質素係差咗。咁 accreditation 啦 ，Jeffrey 啦，你哋 expert 啦，咁就但係我自己覺得呢係 only a means， 唔係一個 outcome。咁你譬如你去間5星級酒店，你都有不滿㗎。不過你好有信心呢間5星級酒店呢會跟進你嘅不滿，同你改進。而去間3星、2星、1星嗰啲，可能對你入邊酒店入邊死咗都冇人知，或者係有啲衞生情況好差。咁我就係想安慰下 Stephen 呢，我哋大家都係同一條船嘅。同你一樣，咁我自己覺得呢，就我唔係話氹大家安慰大家呢。我覺得香港而家呢個雙軌醫療制度呢，其實我外國啲親戚啊，我喺英國做過啊，喺全球世界好多其他人仲喺度陰線緊嘅。不過點樣公營醫療個 performance、quality 同埋嗰個 safety 喺 performance 度，公營醫療可以做得好啲，等排隊唔好咁長。咁私營嘅 governance 嘅 quality assurance 又做得好啲。咁其實我自己諗下，你 inspire 到我諗呢，其實唔使一定要公立醫院同埋私家院中間係 all or none 係冇一個 choice 俾消費者嘅喎。但係如果你政府做得好啲，議員帶領得好啲，業界齊心啲，我哋做啲嘢，中間可能有一啲其他唔同種類嘅 service provider under 適當嘅監管、適當嘅 quality 體制，咁我同你就真係安心啲有福啦。OK， 我諗咧呢個討論到呢度為止。不過呢，我想繼續落嚟咧，就問一問呢政府或者係專業團體有啲咩需要做，令到我哋醫療消費者個權益得到更好嘅保障。Peter， 多謝主席。或者我就講一講醫療事故啦。咁其實醫療事故呢個問題呢，喺社會關心都係呢10零年嘅啫。咁主要呢，就係美國有一個 Institute of Medicine 出咗嗰本書《To Err Is Human》之後呢，就引起廣泛性嘅討論啦。之前呢，就大家都好相信專業 governance 係可以即係話係足夠嘅。咁但係呢本書一出咗之後呢，就發覺係其實好多問題。咁呢本書講後來呢，仲有即係 update 咗嗰啲數字呢，係好驚人嘅。佢講緊即係美國嘅第4類 fourth leading cause of death 就係醫療事故嚟嘅，即係講緊係有20幾萬個死亡係因為醫療事故產生喺美國。咁若果我哋用咁樣嘅數字，即係好粗略咁 extrapolate 嚟香港啦，咁應該有幾多人係死於醫療事故呢？即係我哋啲醫生或者好過美國醫生啦，我哋嗰個或者咁，但係若果我哋當係用美國咁嘅 standard 咧嚟 extrapolate 咧，我哋講緊係5000個死亡每年呢係醫療事故嘅，差唔多啦。每個月一個747撞喺香港咁樣嘅咁嘅嚴重性嘅。咁若果每個月有一個747撞落嚟香港度，我哋嗰個震驚嘅程度會係點樣呢？但係即係講呢個呢，就有好可能呢，就係現時發生緊。咁即係話我哋淨係靠呢個專業自主呢，就其實呢，仍然係有好多即係當然仲即係嗰個 room for improvement， 即係話係需要做先至可以確保到呢個病人嘅安全。頭先 Professor Yuen 講嗰個死亡率咧，如果假設係5000個香港一年咧4萬幾人就係即係往生嘅咁就等於1/10咧，或者甚至乎11%、12%咧係死於醫療事故嘅。
咁我哋都唔知喺香港到底有幾多咧呢個所謂死亡嘅病人死亡嘅咧係可以防止嘅，而冇防止到嘅啫，種原因。咁呢啲數據唔知喺可能呢個咁嘅啟示咧，就話其實我哋有冇多啲嘢可以做咧，令到病人嘅權益得到更好嘅保護咧？咁有冇再想喺呢度提供一兩個睇法 ？OK。頭先各位講咗咁多嘢啦，咁我就有個睇法，我好贊成阿謝醫生，多謝謝。咁佢講得啱，有人嘅地方就有錯。咁我首先我自我介紹啦，我本身係一個護士嚟嘅，咁我做咗醫院22年，我而家喺理工大學護理學院教緊書，咁我就好有深刻嘅體會。點解呢？因為無論個機制有幾好，有幾多嘅機制，有幾多個規管，如果啲人唔跟嘅話呢，呢啲嘢全部都係廢嘅。咁喺我嘅醫院嘅經驗入邊呢，我可以講啲護士真係好忙，啲醫生真係好忙，又係嗰個老問題，講翻嗰個人手。如果你個機制同埋個規管幾咁完善，而嗰啲人手搞唔掂嘅話，咁其實個結果都係一樣嘅啫嘛。而 suffer 嘅最終呢，都係病人。因為佢哋係弱者嚟噶嘛，喺即係嗰個層面上邊。好多謝晒你。其實呢個問題好簡單啫。如果你坐飛機，嗰個飛機師話我2晚都冇瞓覺，不過我揸呢間飛機咧，去唔去到目的地咧？咁有70%嘅啫。咁你自己決定啦。問題咧，我哋喺醫院咧唔知嘅就因為每間醫院佢話我夠唔夠人咧，都係我哋覺得佢一樣做得咁安全。咁所以呢個應唔應該講出嚟咧？醫院我哋唔夠人手嘅，我哋而家入到嚟咧，你死亡率係超過15% 嘅，咁你可以諗諗嗰樣嘢，到底個市民嘅反應係點樣？係會幫翻你嘅可能。Professor， 等陣先再揾人。我哋要超時少少啦，冇法子啦，好唔好啊 ？OK。或者我講一點啊，其實關於嗰個醫療事故，其實除咗個數字個問題之外咧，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咧就話點解醫療事故好觸目咧，就個處理手法嘅問題。即係過程，即係有醫療事故發生之後咧，你點樣去處理？個機制個問題，大家覺得咧，而家好多病人或者好多受害者嘅家屬咧，覺得咧，或者公眾覺得咧，個機制唔夠好，根本唔能夠揾出即係嗰個事件嘅責任、個真相同埋責任喺邊個度。佢哋覺得咧就係即係話一個小圈子自己，即係醫療專業自己保護咗自己。即係呢個我唔 comment 係咪正確咁樣，但係呢個係一個大家嘅覺得，就話咧，其中喺令到醫療事故咧覺得係重要嘅環節就係個處理手法係唔夠公平，揾唔出一個即係究竟嗰個事故責任誰屬呢樣嘢。同埋嚟講咧，你都好簡單就話睇出每次出嚟咧嗰個調查報告或者處理結果咧，係大部分咧市民家屬同埋公眾都覺得係接受唔到嘅，個感受都係比較上差嘅，即係唔滿意嘅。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就係好緊要嘅。即係話數字固然係重要啦，但係你後來點樣去處理咧？呢個咧亦都係涉及嗰個機制嘅問題。就翻去 Professor Chan 嗰個 point 啦，就話你哋而家個機制就話你好着重自己嗰個專業去處理呢啲責任問題咧，係咪足夠啦？係咪需要一個比較上有廣泛代？好，一陣請幾位講者喺呢度論述一下，有個問題或者意見嘅講講。係頭先嗰位問者嘅問題都問得好好啦，我都想問翻對於嗰方面嘅嘢嘅。其實以我所知咧，香港唔好應聲。香港以我所知咧，香港咧係得一個投訴咧，或者係呢個問責嘅機構咧去處理呢個醫療事故嘅。而咧佢哋嗰個問責機構咧，佢哋做嗰個情況咧，仲要係唔公開、唔透明，同埋要等好耐時間。你見嗰個蚊喉嗰個細路仔嗰個1-2年之後，家長都仲出嚟喊住同啲傳媒投訴，就知你哋嗰個即係嗰個醫療機構嗰個處理時間幾耐啦。咁其實應唔應該學下外國呢？我哋應該加一個好似多個審查或者多一個團體去檢查醫療事故呢樣嘢呢？因為一個實在太少啦。如果一個判咗你唔得嘅話，咁即係你法庭你上訴都有3次機會啦。你醫療事故點解只係俾1個或者2個嘅醫療事故嘅團體去判斷醫院做啱定錯呢？同埋我想問一問阿謝醫生。
係咪謝醫生啊？右手邊最右手邊嗰位啦。謝醫生。係頭先咧，你就話講到醫生啊診斷病人嗰啲咧做晒成個 package 咧，診斷完俾埋藥先可以先當係一個即係一個醫療程序嘅。但係依家好多美容院咧都好中意同啲醫生合作咧，就揾呢個醫生 diagnose 咗個病人嘅 case 之後咧，個醫生咧就將啲 case 俾啲其他員工咧去做呢個彩光啊、激光啊嗰啲嘅美容療程嗰類嘢嘅。咁唔通呢度醫生就冇成個 package， 咁佢哋就唔需要負個責任咧？我覺得醫生都有責任咯，因為你醫生既然我哋嚟得你去你間美容院，就係相信你個醫生嗰個信譽同埋個診斷能力。咁我哋相信你先嚟呢度做啫嘛。咁如果醫生就咁診斷，就其他嘢由其他人做，咁醫生我覺得應該有責任咯。同埋唔應該就咁用你啲 law 嚟講你哋咁樣界定啲嘢，因為既然你哋本身合作咗嘅話，就應該就要負翻呢個社會嘅責任，去保障翻我哋啲大眾市民。OK， 問得好。謝醫生，你回應呢個，順便講講我哋而家個機制對處理或者保障病人或者醫療消費者嘅權益咧，係充唔充足嘅？夠唔夠嘅？好唔好啊？好。嗱，首先多謝各位講者問呢個問題。醫生同美容院，我而家重申一次，絕對係冇合作嘅空間。呢個係醫學會同埋醫務委員會嘅立場。醫生同美容院冇合作嘅空間。而家如果有美容院轉介俾醫生嘅話，任何人都可以轉介病人俾醫生，包括你。但係醫生係絕對唔可以轉介個病人俾間美容院，佢只可以轉介病人接受治療俾一啲合資格進行呢個治療嘅人士。譬如呢個醫生認為呢個病人需要物理治療，轉介俾一個合資格嘅物理治療師去進行物理治療。醫生而家你所見嘅所謂信任醫生，其實你嘅所謂嗰個醫生係啲蒙面醫生，嗰個市民去光顧美容院，連個醫生個名係邊個都唔知。我哋而家正香港醫學會就係要敦促政府界定咩叫醫療程序，之後就將醫學同美容分開佢，因為我哋嘅態度就係醫生同美容院係零合作空間，唔可以有合作。醫生就係做醫生嘅嘢，美容院你中意做。如果立法會議員決定咗呢啲係唔係醫療程序嘅話，市民中意揾美容院去做呢樣嘢，唔關我哋事。唔關我哋事嘅。好啦，至於你話追究責任嗰度，追究責任責任係講乜嘢？懲罰啦，即係懲罰包括懲罰嗰個服務提供者啦，包括賠償啦。賠償咧喺香港係由邊度進行㗎？所有嘅賠償唔係淨係醫療，包括意外，所有嘅賠償喺香港得一個機構負責嘅啫，就係法庭。除咗法庭之外，當然你可以私下和解，但係呢個唔係一個機構去做嘅嘢。香港只係得一個機構負責賠償嘅，嗰個就叫做法庭。大家如果重視呢個機構嘅話，俾佢繼續存在。大家認為香港嘅法庭唔夠，加得幾個法庭。但係香港現時嘅制度，賠償就係由法庭進行嘅。交代責任誰屬？法庭啦，法庭唔係第三者咩？仲唔夠中立？你想邊個做？醫務委員會嘅責任即係懲罰個醫生，唔係交代責任。認為個醫生唔啱，懲罰個醫生，唔係交代責任嘅機構。交代責任機構法庭。OK， 咁順便講埋啦，謝醫生，而家個機制啦從病人又好，從醫療消費者嚟講又好，個機制充唔充足，夠唔夠壓力？如果我哋知道邊個醫生，如果唔係嗰啲唔係叫做蒙面醫生嘅話，如果我哋知道邊個醫生犯錯嘅話，sorry， 唔好意思。如果我哋知道邊個醫生犯錯嘅話，我哋個機制絕對足夠。如果你 identify 到個醫生，如果你 identify 唔到，我哋無能為力。我哋而家正就係話俾政府聽，我哋有一啲香港發生一啲情況，我哋冇辦法 identify 嗰個醫生，冇辦法知道係邊個。我哋想懲罰佢都懲罰唔到，消費者追究唔到，因為佢哋根本唔知嗰個係邊個。而家我哋係最正就係要求政府做呢樣嘢。OK， 好啊。盧醫生係都同意嘅。其實頭先我開場講嗰陣時都話美容
嘅業務呢係一個商業活動，醫學美容呢就係涵蓋唔同專科。咁如果你聽美容業界講呢，佢都話提倡有一個發牌制度，佢都係要想監管自己個美容業界。咁我哋就每個專業有每一個專業嘅精神。咁而家全香港咪唔同嘅專業都揾其他唔同嘅人走去監管呢？咁亦都我開頭提到就話，我哋個專業精神，我哋而家監管嘅制度其實係健全。咁我就好多謝嗰位同事頭先嗰位女士提到，我哋千祈唔好醫生同病人係變咗對立，醫患係共融。其實我喺公立醫院做，有咩醫療事故見到，我係我啲同事喊得仲緊要過嗰啲病人。不過係中間有啲溝通方面係應該做得仲好啲。我唔敢話全部醫生護士所有專業人士都係聖人，冇人係害群之馬，一定會有。但我呢個自然有機制去懲處佢哋。喂，記緊一點係醫生同病人，大家都係一齊係為一樣福祉着想嘅啫。我好相信我哋全香港所有醫護人員，絕大部分都係攞個心出嚟做。而家公立醫院嗰啲做得好辛苦。頭先提到啦，個 performance 點樣可以幫到保障翻嗰啲嘅病人嘅保障。咁逢親講親醫療事故呢，我覺得要睇個成個醫療制度個 overall 嘅 work throughput 嘅 activity 嚟計，你係幾多個 case out of 你全香港照顧幾多個 patient episode， 就咁睇每一個幾多個 case 呢，未必反映到真正嗰個 quality 同埋嗰個 performance。OK， 咁剩翻兩位講者，我想順便加少少注呢，想兩位講講咧，就係現有嘅機制如果唔充足，有咩建議呢？如果充足嘅話呢，到底我哋做得夠唔夠呢？唔夠嘅話，係咪我哋冇心去做呢？因為係點樣嘅呢？順便喺嗰度講講啦，好唔好啊？劉哥先，劉議員，現有嘅機制呢係足夠嘅直接啲講係足夠嘅。在座有冇朋友做律師㗎？專做啲醫療訴訟嘅有冇呢？咁曾幾何時有啲政黨提出嚟話要求有啲獨立嘅申訴專員啊嗰啲咁我就問翻佢：咁你手上有幾多 case 啊？佢話啫佢做律師嘅，佢就咁我問，因為佢話想咁同埋有一樣好特別嘅，佢手上有啲 case， 但係全部都係公立醫院嘅，冇私家醫生嘅。私家醫生點解冇呢？因為若果做錯咗嘢，心知肚嗱，第一私家其實個個都有自己買咗嗰啲專業責任保險嘅。若果產科嘅同事嚟講呢，一年嘅保險費係30幾萬，好貴做骨科嘅係20幾萬，做整形外科係20幾萬。咁同埋呢，因為商譽嚟講，對個私人執業嘅醫生嚟講呢，好重要。若果肯定係自己錯嘅，即賠，唔好搞咁多嘢，因為人哋買咗保險。懷疑係自己錯嘅，若果唔使賠好多，都賠，因為嗰個商業影響好重要。即使告唔入，去蘋果、東方賣兩嘢，嗰個損失係好嚴重嘅。咁但係有啲時候真係啃唔落，咁咪好難啃。嗱，我想多少少時間講一講個醫療事故問題。我有幾多時間？你有2分鐘。2分鐘。㗎，我哋嗱，因為成日大家憑空去想像嗰陣時呢，就唔明白嗰個困難之處喺邊。咁所以我舉個實例，做大腸鏡，每1000個會有一個會篤穿嘅。咁所以以呢個例子嚟講，第一個問題就係、究竟呢個係唔係一個醫療事故呢？喺個醫生嘅立場嚟講呢，呢個唔係；喺俾人篤穿嗰個人嚟講呢，一定係。咁所以第一樣呢，就係嗰個定義嘅問題。咁所以點解有時 call 得咁高，話有20萬人死於醫療事故呢？因為俾人篤穿嗰個就話呢個係，咁所以嗰個比率呢就會高好多。咁但係喺醫生嘅立場嚟講呢，每1000個呢就有一個篤穿呢。有時你話做錯嘢係人嘅，即係所有經人手嘅嘢一定會錯。咁但係譬如1000個篤穿一個呢啲呢，呢個只係一個機會率嘅問題。你俾我做嚟講呢，即使我若果賣廣告話我做得好啲啦，1000個唔會有一個穿，但係我做到1萬個嗰陣時，我都會可能會篤穿一個。你明嘛？即使我1萬個唔穿，我做10萬個，我都會篤穿一個。咁所以有時呢啲唔係淨係 error 嘅問題，係我哋嗰個醫療科技
暫時而言係有個限制，我哋唔係萬能嘅，有啲嘢我哋真係做唔到嘅。咁跟住頭先嗰位朋友又講嗰個處理手法係好重要嘅。咁我頭先話喺私家嗰度係唔會有啲咁嘅問題呢，就係因為喺私家嗰度呢，我哋係好着重呢個處理手法，因為嗰個影響呢就係話我處理得唔好呢，我會有後果嘅，會影響我商譽嘅。但係點解公立醫院所有投訴都喺嗰度呢？因為喺公立醫院做嘅朋友呢，佢處理唔好呢，佢可能會少啲嘢做。即係話呢，喺公立醫院嘅朋友呢，去處理呢啲事情嗰個誘因呢係唔夠強嘅，講到好靚啲。咁2分鐘時間夠啦，即係若果有興趣咧，遲啲再，即係我希望我解釋到俾大家嗰個機制個關鍵係邊度啦。OK， 有機會再跟進下呢個 comment 公立醫院嗰度好着重醫療事故嘅。將來有一個辯論，李議員。好啦，咁其實我諗而家講緊作為一個即係消費者嘅角度睇翻啦，即係我嘗試我作為一個專業同埋消費角度。如果我作為專業有陣時咧，我覺得我哋即係盡量都唔應該錯嘅，錯嘅時候去懲處呢個係走唔甩。但係我哋覺得其實有朋友講緊，即係應該有個獨立嘅即係機構去處理呢啲投訴啊。而家機構好唔好，足唔足夠咧？我反而覺得就而家咧，大家去玩緊個遊戲叫期望落差嘅問題。即係你又唔應該錯嘅，你錯咗你應該負責，你負責就應該人頭落地。但如果你用呢條拉去，即係用呢個咁嘅價值標準去做呢樣嘢，而同我哋而家個處理呢，我哋講個理性嘅處理嘅，你錯咗10點你錯咗啦，好呢個咧就一係釘牌，一係就賠償，可能有咩事法庭判決。呢種咁嘅做法呢，呢個咁嘅方法呢，大家覺得唔啱嘅，點解呢？咁都唔應該炒魷咁嗱，即係如果呢個係一個價值觀嘅判斷呢，如果作為一消費者係咁樣做呢，咁兩個一定有落差嘅時候呢，就冇啱唔啱，或只不過係兩種唔同睇法嚇。翻到去就係話謝醫生講咁法庭判啦，咁法庭判唔得，我冇錢喎，點打官司啊？咁我唔會話俾你，我唔會話俾你聽，我冇錢唔打官司噶嘛。我只係話個制度呢，就令我不利，對我唔公平。咁啊，跟住咧就蘋果、東方、太陽出晒嚟，咁就好似好公平啦咁。嗱，我哋係講緊一個叫做咧價值觀嘅判斷，定係乜嘢咧咁？作為一個立法會嘅議員，我睇緊一樣嘢，我哋睇緊就係而家呢個機制係咪足夠？如果你只有10樣嘅事實擺出嚟，呢個團體各個組織都係覺得呢10樣係錯，你就會釘牌、停牌、取消資格，諸如此類。跟住有需要嘅民事、刑事訴訟上法庭判。嗱，呢個就係呢個機制。任何一個機制，無論你係公營醫院、私營醫院又好，點都好，你將保住你嘅商譽又好，唔保都好，都要而家呢個機制係做翻出嚟，而家係有呢個機制。呢班人都係做緊呢個機制，不過望到就係嗰最後嗰樣嘢，我覺得就係期望落差嘅問題。好似我哋而家有間新界西嘅第6醫院，即係咪真係會人少咗呢？咁唔知㗎喎，咁係咪可能佢即係係咪即係會就同開即係冇咗個誘因去處理呢啲事件？成日都有人死嘅，成日都有人傷嘅，啲人少去睇咧。咁我唔知道，我冇數據。不過可能呢個係一個主觀印象、情緒上嘅判斷。所以作為消費者嘅時間呢，你要問問自己，我係講緊一個情緒嘅判斷，一個價值嗰個判斷呢，定係加埋一個理性嘅分析呢？咁呢個係重要嘅。嚇，我哋而家一定有情緒嘅，一定唔高興嘅。搞錯你個輪，你咁樣整我一錘都唔查牌，都唔釘牌，仲喺度講嘢嘅咁。但係睇下原來。我整你一錘係唔啱，不過咧咪已經扣咗我10% 人工，又停咗牌3個月嘅咯咁，唔得，因為我覺得佢應該有個樣衰嘅，所以人頭落地要炒魷魚。嗱，去到咁咧，兩樣嘢嚟嘅，咁所以我覺得答翻阿 Jeffrey 嗰個問題，而家機制係咪足夠？係足夠嘅。exercise 嘅人咧，透明度高唔高咧？可以仲高啲，呢句説話就用翻謝醫生講，可以咧就係更好，但係呢個冇意思嘅，因為我哋講緊就係個 representation。透明到一樣嘢就話，而家嘅機制多唔多咗消費者入去裏邊去做監管呢？立法會有冇監管角色呢？政府有冇做好平台，讓呢啲機制發揮到呢？呢個正正係我哋作為消費者要問嘅問題。咁唔好淨係呢係講緊價值觀嘅判斷，要加埋啲理性嘅睇法呢。咁兩樣嘢呢個期望落差會低咗個時間呢。其實翻返去就係話，到底你係提供者又好，你係消費者都好，大家嘅關係呢都係平衡嘅。咁呢個係兩方面呢，係希望可以做到呢樣嘢。相當好嘅結論啦嚇，咁呢就大家可以安心少少，不過亦都有改善嘅地方。咁啊，始終最後一句呢，就係，如果做醫療消費者呢，你要做嘅明智嘅醫療消費者咯。咁呢個喺一陣交翻俾第二組呢，可能針對呢個問題再討論一下。今日呢，就時間呢，即係我哋超咗時㗎啦。
不過難得有4位喺度，唔聽佢哋講唔得㗎。原來聽佢哋講嘢好有智慧㗎嚇。咁咧就雖然有少少自己嘅個睇法，不過你又一定會係咁噶啦。咁啊，在座我哋一齊俾掌聲，多謝佢哋。跟住嚟，我哋想請阿梁生幫我哋頒發少少嘅紀念品俾我哋幾位嘉賓嘅，係，你俾我，梁家倫博士，李家倫博士，對唔住，李家倫博士，對唔住，我又仲有梁哥啦，阿劉哥，你撈亂晒啦，對唔住。等埋，要影埋啲相喎，一陣埋影咗晒先，唔係你影咗下，你一陣。今次加埋梁家騮議員。我哋順翻嗰個次序，跟住阿陸思傑醫生，係啊，跟住阿謝雄醫生，我哋最年長嘅專家。一齊影張相。係跟住落嚟嗰個討論嘅 panel 咧，其實你留意到我哋第一個 panel 就係喺我哋成件事情嘅一邊嘅專家，譬如專家立法者嘅個角度去睇嘅。其實今日見到阿謝醫生佢似乎好對醫療方面嘅要求嘅執着，其實係好重要嘅。咁如果你問我啦，譬如頭先阿李議員講到，譬如消費者嗰個 role 啦，阿盧醫生講互相嘅配合啦，去到謝醫生講醫生嘅執着啦，專業嗰個執着啦。咁其實如果我戴翻個消費者嘅嗰頂帽嘅話，可能我會好激嘅話，喂，邊個想有一個嘅企圖嘅話，其實如果嗰個行為應該刑事責任嘅話，唔應該即係好輕易放過佢，因為 after all 始終嗰個真係想而搞亂個市場嗰啲參與者比較少啲。接住落嚟咧，我想將啲時間交俾阿阮教授。咁阮教授咧會介紹幾位講者咧係講關於 consumer protection 呢方面嘅幾位嘉賓嘅。阮教授。係啊，多謝 Sherman， 我係阮莫文，就喺PolyU 以前呢就係負責healthcare management 嘅 program， 不過而家做 Jeffrey 就take over 咗。而家 healthcare management 咧變咗我一個 hobby， 咁所以都好多謝大會咧就請我嚟呢度主持呢個第2環節嘅討論。咁今日咧我哋就請到4位講者嘅。咁呢4位講者咧都可以從另外一個觀點睇啦，就唔係從一個醫生或者醫療提供者個角度睇。咁咧就第一位或者我哋請